哇！潘黨啲旗好架勢。我哋冇嘅獅子咧，又代表即係以三角為主咧，劉關張。係三元里、白可茶、良田、梧州、劍浦。哇！呢度個瞭望台一清二楚咁睇到上下三村其他啲獅隊過到嚟啦，其他村啲兄弟聽阿長哥講咧，即係話村與村之間咧兄弟村啊，會互相過嚟撐場啊！哇！廣州人的選擇啊，美食地標余有福飲食集團，刺身鮑魚、炆青頭鴨。好，睇舞獅。哇！呢批房東又到啦。而家係河邊嘅南約北約過嚟，和盛堂同好多上下三村係兄弟村嚟嘅。咁啊，邊條村有呢個元宵節咧，我哋都會互相支持、互相學習、互相交流、互相捧場。即係祠堂辦嘅亂彈係嘛？係亂彈係。醒目仔，哦，北約村，北約村代表後邊嘅南約，即係呢邊就係我哋村嘅獅嚟嘅，呢邊有我哋村嘅黃黨嘅，冇錯冇錯。呢邊就係而家嚟緊嘅咧有村嘅，係有村有好兄弟村啊！係河邊嘅南約同埋北約，咁我而家我哋和盛堂村咧呢兩個獅就開始迎獅啊！哦，呢個迎獅係嘛？冇錯冇錯。哦，河邊南約敬會，哦，又帶頭豬過嚟，冇錯冇錯，哦，呢啲係禮炮嚟嘅，有禮炮有豬，係啊，因為有獅隊。而家係咩儀式啊？迎獅嘅儀式。哦，即係大家打個茄輪先。即係好似呢啲會幫我入祠堂。哦，即係好似呢啲會陸續有嚟啊嘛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哦，新年好，新年好。小朋友唔好玩炮仗啊！佢一般都搞瞓。黑哥有可能係今年啦，黃聖堂唯一一個可以坐喺祠堂食飯嘅黑人。可能會。你睇好多佢啲老表啊，幾多黑哥啲老表？嗱，我哋村啲兄弟咧，制服嚟㗎。制服嚟嘅，咁亦都體現到啦。嗱，無論係男女、年資老啲嘅，或者啲後生啲嘅，大家都係有制服、有安排、有組織、有紀律。係啦，即係佢每年嘅制服都係會換一次定係？唔係呢個咧係我哋和盛堂村籃球隊嘅籃球隊啊？係啦，冇錯。每年我哋都會邀請嗰啲上下三村啲友好村嘅籃球隊又嚟 battle 下過嚟搞呢個賀歲杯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幾今年年有冇打？有啊，每年都有啊。咁啊，呢幾年我哋又邀請過塘下啦、瑤台啦、塘溪啦，我哋上三村好多啊。係啊，大家都係互相支持嘅。就好似啲村超咁啊，貴州村超咁啊，村 BA，村 BA。咁係咪一着上呢啲衫就一定只係黃聖堂啊？起碼大家都知道你。即係即係喺呢條街度行，你話可以，即係個姿勢可以動作可以大啲啊？唔係直線行嘛，斜住行嘛，打橫行。打橫行。黃聖堂你好，獅隊嘅隊長成哥。我又想請教你，唔同顏色嘅獅子頭咧，佢代表有啲咩意義啊？係咯，嗱，好似舉個例子啦，我哋村咧一直都一個傳統就係冇開劉備獅嘅，劉備獅咧就白毛嘅，係啊，所以咧我哋而家睇到呢啲獅咧就白毛黃底五彩，就一個王者典範嚟嘅，王者風範，係王者風範嚟嘅，係啊，即係例如好似關羽獅啊，關羽獅咧就紅底黑毛嘅，跟住張飛咧就黑毛黑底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冇嘅獅子咧，又代表即係以三角為主咧，劉關張，所以就係呢個區分咯。聽阿長哥啱先介紹話，以前係會即係話過嚟打交先喎。係啊，打交咧，如果打交嘅話咧，就因為咧呢啲係一個唔好嘅禮儀嚟嘅，因為我哋會師咧就唔可以會師嘅時候咧眨眼啦向對方，甚至話起腳啦，一起腳嘅時候咧就好似撩交打咁樣。變咗條膠打啦，所以咧就可以我哋嘅會師嘅都有會師嘅禮儀咯，係咯。好，多謝成哥。又學到嘢，係啊，所以真係好彩有阿成哥
呢啲 fit 馬喺度，就可以將我哋阿爺、我哋阿爸嗰啲文化傳承落嚟啊傳咗俾佢。哦，我哋再一就再傳俾自己啲子子孫孫。哇！又有房東代表過嚟啦。又嚟會師啦，係嘛？係，我係黃石多特辦學校嘅會師。有衝突，有衝突。啲房東好火氣啊！再玩下峰哥先，峰哥今日喺廚房咁好火氣，第一次見你。今日一定要救火啊嘛，係嘛嚇？第一次見你紅火開咪啊，去到。小尷尬一下。早上咧比較急啲，所以係勞嘈啲。精神。30幾位啊！係啦。年宵咧就代表每年過年到而家一個高峰值，高興係嘛？咁多條村過嚟黃聖堂，我哋鄉下係咪一齊高興，咁啊最開心。即係房東嘅決賽日啊！係冇錯，開心愉快。幾點起身？今日啊6、7點咋，就喺廚房開始備料咯。 8點鐘到啦，開始嚟啦。年宵咧肯定係高興日子㗎啦，又比較急㗎啦。咁啊學到行，備到足，無論任何嘢都好，做到最好。全員戒備啊！係冇錯。哦，即係你話魚口福門口個青，手牽手佢哋嚼佢噶嘛，年年都係啊！佢只係手牽三藥啊嘛。年年等啲兄弟村、等啲標兵過嚟賽車，攞個好意頭。咁啊年頭旺到年尾啊！嗰度有啲菜牌啊，即係寫啲村名啊。元溪、沙涌、啊，觀塘、係三元里、白可巢、良田、湖州、觀塘、五約、哎呀，國塘村、國塘鄉，周路即係周路。以前抗日戰爭嘅時候啊，走難噶嘛，就咁講我聽啊。湖州白鴿鬥啊，元海村嗰啲，瑤台，即係抗日啊。我哋粵軍啊，廣東佬有火氣。即係我哋俾人打嘅時候，我聽我哋阿爺佢哋講嘅咋，我都唔係嗰個年代人。元溪啊，而家嚟緊元溪啦，元溪半塘。誒，黑哥嚟啦，黑哥，黑哥，呢個都係黑哥。今晚有兩個廣州隊兩位大將係班娘家，阿華哥同阿黑哥。係啊，唔錯。到時啊考下佢哋使唔使做翻黃聖堂四寶啊，今晚。呢個黃色係叫咩絲啊？白色係劉備，紅色係關羽，黑色係張飛。啊，有好夾話嘅嘢喎，嗰度唔使門檻嘅喎，先問嗰邊再問有加入嘅喎。哦，即係獅子觀察啲獅子啦。明白，先左後右。你觀察下啦。哇，潘黨啲旗好架勢。隨住社會嘅進步，散眼唔起腳啊！即係黑先係先開路。梗係開路啦，你睇唔到咩？你睇下，仲有好 friend 嗰啲就攞豬嚟嘅，好 friend 嗰啲啊，即係同我哋好親嗰啲啊，河邊嗰啲咪攞豬嚟啦頭先。你睇下得啦，河邊啊，其他嗰啲都係炮仗啊。哇！呢支魚口福制服喎，呢啲係着晒魚口福制服喎。係啊，冇錯。第一，呢個半塘同我哋黃聖堂係兄弟村；第二，係村企一心啊。所以我哋魚口福做咗好多啲公益，強聯手啊！嗱，佢哋啱啱就過嚟我哋門口迎師，迎師之後咧就喺我哋牌坊擺一擺之後，而家入祠堂。入完祠堂之後，因為我哋同佢哋好有好關係，所以佢哋咧入咗我哋祠堂，拜完神之後做完個儀式啦。我哋魚口福總店作為一個彩車嘅儀式。